上次嗰個乾隆對傅恒做嘅呢次欽差好滿意，等佢一翻到京城，就下聖旨提升佢做宰相，放假半個月就去山西巡查，辦理剿匪事務。宣讀完聖旨冇幾耐，老宰相張廷玉由惠賢貴妃嘅細佬高行就帶住嚟到傅恒府中啊。70幾歲嘅老宰相登門拜訪，傅恒就當然不敢怠慢啦，嗱嗱聲叫夫人唐兒攞大紅袍茶嚟焗茶招呼客人。高行一聽就話啦：咩話大紅袍茶有咩咁巴閉啊？原來你中意飲噶？我送20斤俾你啊！人哋今日張廷玉宰相嚟你屋企，又逢你高升，攞最好嘅出嚟招呼就係啊嘛。只見傅恒就笑笑講啦：你真係大口氣啦！真正嘅大紅袍呢，先得一棵茶樹，仲要嗰棵茶樹係俾雷劈剩一半。我親自去到嶺南路波，先得咗2兩啫。連進貢俾皇上嘅嗰啲啊，都係攞附近啲茶葉溝埋落去進貢上嚟噶。你一開聲就20斤，咁巴閉？幾句說話就講到張廷玉都興奮起嚟。咩話？照咁講，我以前飲嘅嗰啲都係假嘢嚟嘅咯噃。哎呀，咁今日就要領略下咯。講下講下，唐兒就已經焗好3杯茶，攞個茶盤裝住就親自拎出嚟。張廷玉拎起一杯嚟睇，裝啲茶水嘅就玻璃杯。嗱，玻璃杯喺舊陣時咧就好矜貴嘅。只見杯裏頭啲茶水咧，一片浮茶都唔見，一層薄薄嘅白霧就升喺杯口，幽幽清香滲人心肺。傅恒就笑住指指點點啦：咩啦？呢啲就叫做瑤池霧生。你睇下杯裏頭嘅茶水5層顯色，茶葉俾啲水一沖就變成黃色，唔上唔落就浮喺中間嘅。附近嗰啲茶樹嘅茶葉呢，味道都係好好嘅，不過就唔帶寒香，又分唔出5色，呢啲就係真假之別啦。張廷玉就陰陰笑，攞住嗰杯茶輕輕眯咗下，順而不厚，芳香不濃，清心醒胃，好啊！嗰個高行嘅心思呢，就唔放喺茶度嘅，眼直直咁睇住唐兒，一路到杯茶送到佢面前啦，先嚟嚟氣接過嚟。哎呀，茶好，焗得又靚啊！阿嫂啲功夫好嘢噃，呢啲5色齊出，難得。講完就飲咗啖茶，再睇下唐兒嘅時候，唐兒早就走咗出去啦。傅恒呢陣時就提歸正傳，飲咗一啖茶就講啦：張相，啱先接到旨意，我就要去山西啦。本來諗住聽日登山造訪，等你教誨下嘅。既然你親自嚟咗，啱好就此討教。我後生唔懂事，皇上委我重任，我真係好怕辦錯咗差事嘅。高行係奉旨要去江南接我嘅差，嚟得啱啦。等陣有啲說話我要交代你噶。張廷玉就掠下下巴啲鬍鬚講啦：你喺外邊遞入嚟嘅折子我都睇過，你寫嘅嗰啲文章條陳，比着我後生嗰陣時都寫唔出嚟啊！長江後浪推前浪，我呢幾日都喺度諗噶啦，的確係到咗你哋年輕人同皇上出力嘅時候啦。咁啊，行臣相公謙虛啫。今日啱啱走嗰陣，皇上同我講過，要學張廷玉，唔好學明珠高士奇。張廷玉幾十年恭謹小心侍奉皇上，謹慎秉公處事，
人口待下，公務無論大細，無論繁瑣，冇一件係怠懈嘅。聖祖以人為法，離唔開佢；先帝以鹽為法，又離唔開佢；朕以寬為法，照舊係離唔開佢。其中嘅原因就在於佢老成謀國，廉潔自重。先帝曾經允許佢入賢良祠嘅，咁係好自然嘅事。而家朕仲唔可以放佢養老？真係到咗嗰一日咯，朕仲係俾佢入賢良祠，賜詩賜酒席，等呢一代名相風風光光，傳始傳終啊！張廷玉聽得好專心啊，是因清朝開國前幾任上書房大臣冇一個傳始傳終嘅，明珠索額圖仲幾乎俾康熙殺咗。張廷玉呢幾年越嚟越留心啊，越留心越覺得咁啊大清嘅氣數所定。佢就唔學得鄂爾泰咁樣，見到乾隆起用新人就眼紅。佢諗得最多嘅就係寧可自己攰死，最後能夠落得一個傳宗嘅善名啊！顧主聽咗傅恒咁樣轉述嘅說話，哎呀，仲窩味過飲咗呢杯大紅袍茶。傅老爺啊，皇上咁講，對我嚟講實在係過獎咯。老實講啦，宰相呢個位坐得耐咗咧，就好易生出兩樣不是嘅。一係自不修身，就轉入驕奢一類，因為權重唔記得自己臣子嘅身份；二係小人吹負，門生故吏扯不盡嘅關聯，佢哋喺外邊，你估個個能夠循規蹈矩嘅咩？做出啲咩不是嚟，就算唔係你嘅責任啊，都好冇面啊！嗱，就好似呢次劉康咁樣，甩咗幾多人面啊？莊親王、齊勒蘇、徐士林，仲連帶住宏曉王爺、宏適王爺，李衛一世精明，呢次都俾拖咗入案裏頭。琴我派人去睇佢，哎呀，淒涼啊！皮包骨咁，連講嘢都冇力啊！哎呀，今日係你嘅大喜日子，我唔應該講埋呢啲說話嘅。而家聖明在上，燭照四方，就好似萬歲講嘅嗰啲說話咁啊，係何等關愛啊！你而家係乘風破浪創事業嘅年紀，要醒醒神神做落去，要做得比我好先至係噶。我傅恒一定永遠銘記張相嘅告誡。幾個人正係品茶傾緊偈嘅時候，有個家人就慌失失咁跑入嚟話啦：高公公嚟咗啦！跟住見到太監高毛容急急行入嚟，向張廷玉打個躬。皇上叫張相入去。啊，主子係咪喺暢春園啊？唔係，劉康件案了結咗。主子啱啱翻到養心殿，召見莊親王、立親鄂爾泰，仲有你入去議事。張廷玉就即刻坐轎趕到西華門啦。睇個懷錶已經係酉時時分啦，即係5點鐘到。佢啲家人呢喺門口度就等住佢，一見佢落咗轎啦，噔噔聲就跑過嚟，送嗰啲袍服啊、冠帶啊、朝珠啊喺旁邊就同佢着好晒。又飲咗一碗參湯，咁先入去大內啊！一路就行去養心殿見乾隆咯。咁啊，見到養心殿外邊啲太監呢，個個頭耷耷，大氣都唔敢唞，似乎出咗咩事咁。張廷玉就企喺滴水禪下邊頂定神，聽下裏頭冇乜動靜啊，輕輕咳咗一聲話：老臣張廷玉恭見萬歲。入嚟啦！乾隆喺大殿裏頭就答話。張廷玉入到去，咦，覺得啲氣氛同平時唔同噃。只見乾隆呢
盤膝坐喺東暖閣個大炕度，揦口揦面。下邊莊親王同立親呢就跪喺地下，粒聲唔出。鄂爾泰呢一個人坐喺旁邊，亦係冇出到聲。只見乾隆又對張廷玉話啦：你唔使行禮啦，坐喺嗰邊凳度啦。謝皇上。張廷玉一路睇住嗰個十六爺允祿，一路就坐低，個心啊囉囉攣啦。嗱，雖然按規矩，無論親王大臣見駕，一概係跪住回話嘅，但係歷嚟皇帝優禮有加，軍機大臣見駕咧都賜座嘅。今日做咩嘢呢？張廷玉一路諗就一路講啦：臣嚟遲咗啲，傅恒要去山西，有啲細緻政務向佢交代幾句啫。乾隆點下頭，繼續啊講翻佢嘅嘢啦。劉康係劉康，岳進係岳進，你哋扯埋嚟講乜嘢啊？立親你咁就唔好啦，連李衛呢個病人都搞埋入去。當初山東三台衙門加埋一個將軍，邊個唔知道賀李氏告狀？就得李衛一個人接咗呢件案，而家佢唔接案嘅，都成咗有功之臣，唯有一個接案呢，反而成咗罪人。十六叔，你咁講，你咁唔係偏私咩？劉康係喺你屋企嘅酒宴度捉嘅，如果有人話你通同結謀，試問你服唔服氣？張廷玉咁先知道，啱先乾隆嬲嘅緣由啊，可能係立親追究岳進保奏劉康升任山東熱台，允祿就要求查處李衛，接到呢件案點解唔報？鄂爾泰呢陣時就插嘴講啦：皇上將李衛拉埋落呢件案度係冇道理嘅，但係李衛處置呢件案嗰陣時端獨聖心，冇及時奏明朝廷，都算係有過。就算係岳進身為山東巡撫，又知道賀李氏告狀，照舊保舉劉康，死者含冤於泉下，兇手就扶搖直上，亦難逃失策之罪。咁係臣心裏邊諗嘅，唔敢欺君啊！乾隆聽咗冇出聲，停咗一陣就問張廷玉啦：你睇點樣處置呢？點講都好，呢件事唔係體面事。唉，臣諗分成裏外兩層處置最好啦。凡係伙同劉康作案嘅，要嚴辦，昭示天下以公；屬官場辦案不力嘅，區分情節輕重，或者嚴旨申斥，或者調任降職。該點樣辦仲係點樣辦，不過唔好咁張揚就係咯，唔好令到下頭覺得皇上改咗以寬為正嘅宗旨，人心自不然就安定啦。乾隆仲好唔忿氣咁話：真係丟晒朝廷嘅架，當場仲俾劉統勳抽咗個京官出嚟。嗰個楊曾平時睇佢都仲幾好啊，竟然係個混賬。鄂爾泰就話啦：劉統勳有撒呢弄蟲嘅，點解唔可以淡淡定定查啫？又唔請旨，又唔同柯隆科商量下，將個三品大官嘅袍服當堂就剝咗，咁係有制度噶嘛？張廷玉就話啦：我就唔係咁樣睇啦。我雖然冇去到當場，但係啲家人翻嚟學俾我聽，我都幾想識劉統勳呢樣機變之才啊！呢種事唔當場處置落嚟，又唔知做出咩手腳，又要牽連幾多人，咁啊更加棘手難辦。劉康受盡刑都唔肯認罪，正一係屎坑石頭，又臭又硬，冇呢雷霆一擊，恐怕就未必肯服罪咯。咁如果剝錯咗呢？唉，
將軍打敗仗，咪自領其罪咯。咁乾隆見到嗰兩個仲要爭，就話啦：好啦好啦，呢件事仲有咩好爭呢？事實上係剝啱咗嘛，將在外，君命有所不受。不過呢種事呢，亦唔可以成例。朕賞識嘅係劉統勳不避嫌疑，咁做乃係出於公心。不過就係少有失誤啫，人又孰能無過呢？朕思量再三，呢件案一定要光明正大咁辦落去。而家下邊有啲官員領會錯咗朕嘅宗旨，以為以寬為政就和邦同塵，就粉飾太平，故此就百無禁忌，真係可恨。呢次要處分嘅官員，該明旨申斥嘅，該登在底部嘅，一概照例辦理。利是係一篇大文章，唔可以因為寬仁施政就敗壞咗呢篇文章嘅。十六叔同立親落去之後，就寫份謝罪接旨，朕留中唔發就係啦。宗親王一聽啊，哎呀，背脊骨就浸涼啊！呢個乾隆皇帝表面睇呢，同父親雍正嘅冷峻嚴厲有天淵之別，又成日講乜嘢以寬為政，其實佢仲狼過雍正啊！雍正遇着咁嘅事，最多係雷霆震怒，定兵棒棒鬧一餐嘅啫。但係而家仲要留低字據，到時有咩依郁嘅就係憑據嚟啦。諗到咁，允祿啊吞咗啖口水，死死地氣同立親一齊叩頭。皇上關愛周全之心，超然如日月之明，臣謹請旨嚴加處分。皇上唔使留中不發噶。乾隆少少唔理佢哋，擰轉頭睇住張廷玉就講啦：恒臣老相公，你話劉康點樣處置呢？凌遲啦。按平常殺人罪，劉康不過係斬立決填命，但佢犯咗十惡律條，惡亦不道，唔可以用常法嚟處之。鄂爾泰亦話啦，十惡之罪只係逢赦不赦，加罪似乎又唔妥當。但係劉康嘅罪亦實在係超出常情，奴才一時間諗唔出點樣料理呢個衰人噃。乾隆就對佢哋講啦，劉康嘅惡行唔淨只係對賀龍營，係對先帝對朕公，論起佢個罪，凌遲都不足以泄民憤。咁樣嘅案子，唔止我朝上溯千古亦係罕見，當然唔可以用常法嚟論處呢。凌遲挖佢個心出嚟，剁碎佢，用嚟拜祭賀老營，以為忠魂。四個大臣一聽到啊，齊齊打咗個冷震啊！明知呢種處罰係過於殘忍嘅，但係今日個個都俾省到立立令啊，邊個仲敢再出聲添啊？後尾乾隆就嗌咗四個輔政大臣走，跟住坐轎就趕去李衛屋企啦。守門嘅家人見到乾隆嚟，想話入去報告嘅，乾隆擺下手就制止住。李家大人病成點啊？夫人好唔好啊？嗰個家人就即時飆晒眼淚出嚟啦。我哋老爺呢幾日麻麻地咋，夫人谷住道氣，又唔敢當住佢面喊，我哋做下人嘅喺旁邊睇住，都唔知幾心噏啊。老爺吩咐我哋唔准講噶，連朕都唔講得。嗰個家人聽出話中嘅威嚴，好膽咁望下西邊院嗰埲牆，唔敢出聲啦。乾隆就順住個眼光望向西邊啦，見到西邊洞門外邊就塵土飛揚，似乎喺度大動土木。做咩嘢呢？正喺度諗諗下，隆聲，成埲圍牆啊齊輯輯俾拱冧咗。有個監工啊企喺李衛元羅間書房嘅門口度，大大聲咁話啦：
執起晒啲磚頭啊，冧晒過嚟呢邊。李大人嗰邊呢，要整得乾乾淨淨啊！細聲啲，細聲啲，你嘈乜嘢？嘈咩啊？佢哋喺度做乜嘢啊？乾隆就問嗰個家人啦：點解要拆間屋，停咗個花園啫？你話而家病得咁緊要，仲有心機嚟搞呢啲嘢嘅？嗰個家人就細細聲講啦：喺度搞咗成4日噶啦，嗰啲係內務府嘅人，原來呢個府邸呢，係先帝爺想嘅，連花園在內噶嘛，從來都冇人講過話唔係嘅。點知呢幾日內務府嚟咗個姓王嘅堂官，話呢個花園呢，內務府要收翻，因為老爺病咗，夫人驚住激親佢，咁啊搬咗老爺去東書房啦。嗰頭就日拆夜拆，拆成咁啦，夫人都冇晒收。家人講講下，有個丫鬟喺東書房嗰度噔噔聲跑出嚟：羅家太太叫你快啲入去啊！嗱，李慧就病到七彩咁喺東書房度住，而家咁急咁叫家人做咩呢？要知後事如何，請聽下回分解。